樓盤樓價直接翻到10年前啊！點解翻到10年前呢？睇到我後方呢一排，以前呢10年前呢係賣緊5000幾蚊呢個單價嘅，依家呢賣我身後呢2、3、4座係啦，咁呢呢個價錢呢就係4000幾蚊嘅單價嘅，唔到5000蚊係啦，所以呢依家咁嘅情況係嘛，而且呢呢個盤呢響澳頭呢邊嘅大亞灣澳頭，係大亞灣呢大盤擁有山景、湖景同埋呢個海景資源嘅呢一個珊瑚景大盤之一係啦，好少有嘅大亞灣呢邊。咁呢所以呢今次呢就係因為太筍啦，同埋呢附近呢都好多人拍嘅呢個叫李嘉誠嘅呢一個樓盤開發嘅，叫做龍柏花園。呢一個龍柏花園呢賣緊8000幾蚊，諗懵你咩？8000幾蚊，我呢度先買4000幾蚊，係嘛？樓價翻到10年前，你點玩啊？係嘛？所以呢，人哋嘅質量都唔差嘅，係嘛？雖然無批交付，但係呢，屌你攞1500蚊、2000蚊一平方裝修，都唔到6000蚊嘅單價，吊打你呢啲裝修啦，係嘛？依家房地產裝修行業競爭咁大，係嘛？你驚裝唔到靚嘅皇宮，屬於你自己嘅皇宮出嚟，係嘛？所以呢，大家呢一齊呢去參觀一下呢一個盤到底係點樣。我哋呢依家已經係嚟到我哋嘅營銷中心呢邊啦。今日天氣非常好啊，藍天白雲，係啦，有航拍嘅話呢，到時候都放啲航拍俾大家睇。然之後呢，嚟先嚟我哋嘅銷售中心啊，銷售中心都唔差噶吓。咁呢，我哋依家賣緊邊啲產品呢？可以嚟到沙盤呢邊呢，同大家講解一下，係啦。咁呢，呢個沙盤呢，呢邊呢就係同大家講10年前嘅價錢呢，賣到5000幾蚊呢個單價嘅，就係呢一排呢一邊，係啦。咁呢依家賣緊邊度呢？依家呢賣緊呢邊，係啦，賣緊呢3棟同埋4棟，係啦，見到我哋前方呢個位置3棟同埋4棟。呢就側面呢就望山景湖景同埋海景，係啦，側地咁樣望有部分樓層但係主要呢都係以園林景為主，因為依家呢冇乜嘢單位選擇。你想要單邊嘅131平方嘅話呢，係冇單位噶啦，係啦，依家呢都係集中喺中間，因為佢係板樓設計，集中喺呢個中間心呢一個位置，係啦，中間呢就係118平方同埋120平方咁樣嘅面積，大概係咁樣。然後呢仲有130平方嘅，係啦，所以呢現時賣嘅產品呢就係咁樣，價錢嘅話呢4600蚊無批價，係啦，自己裝修攞1000蚊出嚟頂呱呱啦，喺呢個地區係嘛，成個澳頭最平，係啊，依家呢性價比最主要慳錢，係啦。呢個呢物業公司呢2蚊雞啫喎，係啊，而且呢係上市公司嚟嘅，係啊，唔需要擔心呢個物業問題。咁呢我哋再入到去我哋嘅園林呢去睇睇。去之前呢都要帶大家睇睇我哋呢個樓盤嘅5證1書嘅資料係有現場會公示出嚟嘅，呢啲5證1書大家一定要知道，係啦，而且呢仲有一啲合同模板嘅展示，包括呢一個風險提示，係啦，不利因素，係啦，呢啲都係要展示出嚟俾大家嘅，係啦，大家呢嚟到現場呢唔可以忽略呢啲，係啦。就算你唔知道有咩，但係你都要求證會有呢啲，但係呢啲咧都會出現喺合同上面嘅，係啦，部分嘅信息咧會出，好似呢啲圖咁樣咧，一定會喺合同會有嘅。呢啲證咧就現場睇噶啦，5證1書，係啦。好，咁我哋睇睇呢一個去到現場咧睇睇嗰個戶型嘅格局點樣。
好啦，咁咧依家咧就已經係嚟到咗我哋嘅一個示範單位嘅呢個樓棟嘅，係啦，咁咧就係響呢一個4棟嘅14樓，係啦，呢個單位2條梯嘅，然之後咧佢係板樓，一行過嚟呢邊咧，左手邊2戶，右手邊咧又係2戶嘅，係啦。咁咧呢邊嘅話咧，呢個咧係130平方嘅，先帶大家睇下呢個130平方呢個南北對流雙露台呢個單位，係啦。咁呢個單位嘅咧一入嚟嘅話咧就呢個廳房就3房2廳2衛，130方點做到得3個房間咧？因為佢係比較舒適性嘅，以放大呢一個改善自住為主嘅，係啦。望到呢個山景同埋呢個湖景同埋海景係啦，遠處咧望得到嘅。咁咧做咗個雙廳設計，呢度餐廳過嚟呢邊咧，呢一個客廳嘅話咧有4.1米嘅一個長度嘅，係啦，有呢個開間咧有4.1米嘅，係啦。然之後咧出到嚟呢個露台咧都係4.1米嘅喎，咁咧闊咧就有2.5米，望到咧就係呢度嘅山景啦，同埋呢個園林景觀啦，係好舒服嘅，係啦。咁咧然後咧睇下我哋嘅房間啦，佢又做咗雙套房嘅。頭先嘅茶室咧就係一間房，呢度咧係第一間套房，係啦，第一間套房，哇哦，望到綠油油嘅山景啦，同埋呢個別墅湖景海景一路望過去咧就係咁樣嘅景觀嘅，係啦。然後咧再睇睇我哋嘅主人房套房，主人房套房咧呢個套房咧就大啲，係啦，大好多然之後咧睇睇我哋嘅主人套間呢個房間，係啦，放2米床冇問題，呢度放1.8米嘅啫。然之後咧呢度咧望到山景，好舒服。咁樣嘅單位嘅話咧，呢個單位咧係總價咧都唔超60萬，都係60萬左右嘅啫，無批單價，係啦，4600起，均價4600。咁咧呢一個咧就係雙龍抱珠嘅格局。呢個雙龍抱珠嘅格局咧，呢度咧係廚房，廚房呢度出到嚟咧有個生活露台，唔需要擔心冇地方擺洗衣機呢啲咁樣。出到嚟咧就係我哋嘅餐廳客廳一體化，雙龍抱珠兩邊套房，係啦，呢邊咧係第一個主人間套房。主人間套房咧係可以望到呢個園林景同埋山景嘅，係啦。然之後咧我哋去露台睇睇我哋三景交匯之處。係三景交匯之處咧，就係出到我哋嘅樓，又係呢個2.5米闊嘅呢一個露台，夠晒大。然之後咧，呢個珊瑚海景舒服咧，真係正啊！望到咁樣嘅自然環境，係四面咧係俾山環抱嘅，係啦，係相當之適合退休度假，係啦。呢間房咧就係一個方方正正嘅長條形嘅一個房間，然之後咧呢度咧有公共洗手間，嚟到呢度呢間房就係望到我哋一個園林景同埋山景嘅呢個房間噶啦。好，咁咧依家咧我哋咧去做翻個總結，同大家咧講講咧呢個合生濱海城嘅一個情況。咁呢個咧就係佢嘅園林啦。呢個園林咧係相當之闊，係嘛？一落樓咧就好似身處於一個山咁樣啦，真係退隱山林啊！一出到嚟點解咁大嘅樓間距嘅？咁闊嘅樓間距？睇呢個入住率咧已經係有30%噶啦。喺呢邊咧有30%嘅入住率已經係好 OK 噶啦，係嘛？咁樣嘅話隔籬仲有農村添。隔籬仲係農村啊，見到未啊？隔籬嘅呢個係嘛？接受啊呢個農村呢個山脈嘅農氣啊，住喺呢邊係嘛？幾舒服啊！得閒咧遛遛狗出嚟你睇下，得閒咧帶你嗰個毛孩子出嚟呢邊遛一遛係嘛？你睇下幾過癮！出邊嗰啲香蕉嗰條村。如果佢長得好，係嘛？你響下面翻車庫嗰時候，係嘛？伸手就摘條蕉翻去食啦，係嘛？
嗱呢邊咧，呢我就唔兜成個小區行下啦，直接咧就出去呢個小區噶啦，幾靚啊！呢個環境 OK 啊，行呢邊，依家行緊出小區啦，小區大門響呢邊，唔係好大氣，但係咧一樣有小哥在看門的，出嚟咧就係呢個大門口啦，門口就有公交上車到沙田站，同埋呢個地鐵站、惠陽高鐵站都有嘅。呢個就小區嘅大門啦，步步高升嘅。門口嘅話咧，暫時嘅話咧就係得一間，嗰邊嘅商鋪咧就冇開晒嘅，係啦。呢邊嘅商鋪咧就冇開齊嘅，一間都冇。見到咧嗰啲巴士啊，全部響嗰邊，係啦。路邊任泊，冇人抄牌。見到未？呢一個巴士線路，呢條係209，直接到惠陽站嘅，高鐵站嘅。呢邊咧亦都有西湖出行，係啦，見到前方。所以咧依家咧就得一間便利店同埋一個菜鳥驛站，呢兩間商店啫，係啦。時不時咧有啲老菜喎，係嘛？起碼有個快遞店啦，你送嘢都有地方擺啊。有冰箱咧就有人點啲美團配送嘅一啲生鮮等等呢啲咁樣。呢度有間便利店，唔錯靠你哋啦，支撐住呢間呢個小區嘅入住嘅人啦。呢邊咧就樓下冇鋪，不過食嘢咧就方便嘅。食嘢嘅話咧就可以去到澳頭我哋出到去澳頭嗰邊去食啦，或者係沃爾瑪啦，嗰邊咧就好豐富嘅。咁咧住呢度嘅咧就準備台車啦，準備部電雞啦。你有部電雞咧就可以開個電雞，3分鐘就到嗰個澳頭嗰個棧道嗰邊啦，到澳頭海鮮街嗰邊去，日日掃海鮮一筐一筐先10幾20蚊一筐海鮮俾到你，係嘛？食個花甲10蚊雞一盤，嗰啲漁家即係嗰啲漁民係啦，啲漁民嘅話咧就響嗰邊搵食咯，係啊，所以咧就都係 OK 嘅。好，咁咧呢邊咧就係佢嘅小區入邊嘅一間幼兒園啦，係有人噶。見到呢啲校車接送啦，博林斯頓咁 young 嘅一個洋氣嘅一個名，係啦，正常運營噶呢間幼稚園。呢座冤大頭啦，曾經最高峰5年前賣到13000幾。呢個高價，最前一啲咧就係10年前都唔算冤大頭嘅，算賺啦。咁樣嘅價錢5000幾蚊以前買，依家嘅話咧，依家買就抵啦。依家咧，大家真係唔可以講話抽底啦，係執筍嘢啦。依家4000幾蚊嘅單價，仲唔執到筍嘢啊？係嘛，執到筍嘢啦。所以咧，大家中意嘅話咧，可以聯絡一下陳生 Vincent 係嘛，可以添加我嘅 WeChat 係啦，喺我可以喺我嘅評論區去搵到我嘅聯繫方式係啦，咁咧可以多啲了解下呢個樓盤，領多啲資料，同埋咧可以將你嘅需求咧話俾我知，咁咧我就係會將呢啲資料或者同你梳理你嘅需求，然之後咧幫你分析一下嘅，係啦。呢個咧就合生濱海城嘅一個交通路線，就喺門口咧就有呢個巴士站
直達我哋嘅惠陽站咧，同埋一個公交沙田地鐵站嘅嗱，直到我哋嘅惠陽站同埋沙田呢個係沙田地鐵站嘅，直接到沙田地鐵站同惠陽站，亦都有咧喺前方咧會有一個路口嗰度咧會有個西湖出行嘅，係啦，呢個西湖出行嘅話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深圳嘅關口呢邊，係啦搭呢個西湖出行。直接咧喺我哋嘅微信公眾號咧可以搜到西湖出行，有呢個站票嘅，係一個票買得到嘅，係啦。OK 啦，咁咧呢個樓盤咧叫合生濱海城，賣緊咧依家咧在售嘅一個單位咧就係呢個2期嘅2棟、3棟同埋4棟嘅，咁咧都係2梯3伙嘅。咁3棟咧佢有3個單元。係啦，咁咧面積咧係118平方咧，同埋呢一個120平方嘅，係啦。咁咧我哋嘅2座咧都係有3個單元嘅，4棟咧就係得2個單元嘅啫。咁我哋頭先拍攝嘅咧就係我哋嘅4棟啦。咁咧佢嘅戶型咧係呢一個119平方嘅朝南向3房2廳2衛，係啦。咁咧130平方咧就係南北對流雙露台。通透嘅，係啦，3房2廳2衛，全部嘅樓層嘅總層高咧都係去到33層嘅，係啦。咁咧我哋嘅均價咧就去到呢個4600呢個單價無批嘅，係啦。咁咧咁平嘅價錢，去翻10年前，比10年前仲要平喎。5年前最貴嗰時候，19年咧賣到咧係13000喎，係啊。因為據Vincent 了解咧。我嘅 partner 佢嘅有業主響呢度咧了解到係佢之前嘅業主賣係13000蚊，係啊呢個單價喎，所以咧依家咁嘅價錢咧4000幾蚊嘅無批單價係真係性價比好高真係慳錢慳到底啊！嗱，依家咧現樓狀態物業咧係呢個康景物業2蚊雞一個平方，係啦。咁咧120平方咧就係240咯，每個月係啦。咁咧130就260咯，係啦。咁咧依家咧嘅話咧就係可以有幾萬蚊首期可以上車噶啦。咁咧做嘅銀行咧係4大行都有嘅，係啦。主要咧係呢個農行咁咧呢個咧就係目前呢個合生濱海城響澳頭呢一邊嘅。咁交通方式咧方便嘅，有3種出行方式首先咧你可以選擇地鐵啦，咁咧你就坐呢一個236呢一條線路交通線路到呢一個沙田地鐵站，係啦。咁咧然後咧可以坐呢個209去到第二個就去坐209去到我哋嘅一個惠陽站，係啦。第3種方式咧就係行到我哋小區前面嘅十字路口嗰度坐個西湖出行嘅一個巴士，直接到我哋嘅深圳嘅關口翻到然後你再坐翻港鐵翻香港，係啦。咁咧呢一個咧就係3種方式加上咧可以自己揸車。如果依家兩地牌咧比較容易辦啦，幾萬蚊可以搞一個兩地牌，然之後咧你可以搞兩地牌之後自己揸車出嚟都得嘅，係啦。呢一個咧從皇崗口岸出嚟嘅話咧，嚟到呢一個樓盤嘅話咧都係50分，唔使1個鐘就到呢個樓盤噶啦，係啦，係相當之快捷嘅。而且咧如果你行高速沿海高速嘅話咧就6蚊雞嘅一個高速費，係啦，響深圳過嚟。如果你唔行沿海高速嘅話咧，行經深圳坪山嗰邊過嚟嘅話咧就係唔需要錢嘅，係啦，唔需要高速費。咁咧我就建議你行翻高速啦，因為行高速嘅話快好多，條路好闊，係嘛，而且咧好順暢，係啦，我都經常行呢條路嘅。咁咧就係方便大家。咁今次分享嘅呢個樓盤咧就性價比相當之高，適合咩人群呢？適合咧就係喺香港嘅朋友仔想要退休度假呢一方面嘅，係啦。OK， 咁本次嘅分享到呢度啦。感謝大家嘅關注、點讚分享一下俾身邊需要嘅朋友仔，係啦。咁咧都多謝感謝大家嘅支持同埋觀看。
拜拜。